幼稚園必須學識嘅4個基本概念。各位豬仔、豬女，今日我哋一齊學習一個超級重要嘅概念，就係上、下、左、右呢4個方向詞語。學識之後就會知道，當豬媽同你講書包放咗喺張凳上面，你就會知道喺邊。平時更可以幫我哋揾路添。豬仔、豬女準備好未？我哋開始啦。書包喺邊呢？書包放咗喺張凳上面。飛機喺邊度？飛機喺雲上面。小狗喺邊度？小狗喺消防車上面。各位豬仔豬女都好叻，我哋試下應用喺日常生活。抬高你個頭仔睇下上面有啲乜先。你哋見唔見有咩嘢？會唔會見到燈、風扇？豬仔豬女好叻，我哋係時候學下面。書包喺邊呢？書包放咗喺張凳下面。魚兒喺邊度？魚兒喺水下游水。大家都好叻，做得好好。我哋準備咗啲挑戰題俾大家，睇下大家識唔識做先。第一題，奇果下面嘅水果係咩？你答對啦，答案係蘋果。第二題，蘋果上面嘅水果係乜嘢啊？你答對啦，答案係奇異果。第三題，香蕉上面嘅水果係乜嘢啊？你答對啦，答案係士多啤梨。第四題，香蕉下面嘅水果係乜嘢？第四題，香蕉下面嘅水果係乜嘢？挑戰題，菠蘿上面有乜水果？豬仔豬女要留心睇清楚題目，可能有多過一個答案出現㗎。你答對啦，答案係香蕉同埋士多啤梨。挑戰題，士多啤梨下面有咩水果？你答對啦，答案係香蕉、菠蘿。最後一題，蘋果下面有咩水果？答案係冇水果。最後送上叮當純音樂。如果喜歡豬優空頻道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訂閱我哋啦。